今個旅程我哋會去到日本嘅博多運河城、熊本熊廣場、熊本城、阿蘇火山、阿蘇車站、覓島、別府海地獄、河童車站、由布院之森、豪斯登堡，仲有博多嘅啦啦坡，我哋出發啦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李偉健 Terry 啊！繼續日本九州之旅嘅第3日，我哋由太宰府站大約搭2個鐘頭嘅車程，會去到熊本站，亦即係話我哋會由福岡縣去到熊本縣。嚟到熊本站啦，首先我哋會去咗今晚入住嘅酒店，佢就係熊本花開酒店，距離熊本站唔使1分鐘嘅路程，基本上係連接住熊本站嘅。上到嚟酒店嘅大堂啦，咁咧趁阿寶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我就望下酒店嘅大堂環境先。呢間酒店嘅設計咧，我就覺得相當靚啦，特別係落地玻璃外邊嘅露天休憩處。我同阿寶之後都出咗去影咗好多相留念啊！去咗我哋今晚入住嘅房間先，唔知有冇人好似我咁，都係咁傳統，每次去酒店房之前咧，都要敲到門先入去。黑蚊蚊插翻張卡先，乾晒。咁啊，睇下有咩設施先。一入去咧就有塊鏡啦，跟住有個衣櫃同啲衣架，跟住打開個櫃桶睇下咧，就有個夾萬，冇乜值錢嘢，我應該冇嘢擠落去嘅。有陣時咧，我拍酒店房咧，成日都似打 war game 咁冇嚟冇去咧，睇到大家都眼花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希望第時我有機會改進啦。跟住打開咗道木門咧，望落去咧，着燈，哦，原來係個廁所嚟嘅，洗 pat pat 廁所。跟住轉過再行入啲咧，呢個玻璃門咧，我蠢到唔識開啊！開頭原來咧係推㗎。呢個咧其實就係我今晚沖涼嘅地方，佢係冇浴缸嘅，不過環境都唔錯。洗手盆咧就唔係室內嘅，係喺我哋睡房嘅出邊。咁櫃桶入邊咧就有齊晒所有啲日常用品㗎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冇帶鬚刨啊、梳啊、牙刷嗰啲嚟咧，都唔使怕，因為呢度咧已經為你準備晒啦。跟住有個行李架啦、電視同埋雙人床必備㗎啦呢啲。跟住有茶几啦，跟住咧櫃仔嗰度咧入邊就有個雪櫃，睇下有冇嘢先。係冇嘅，今晚買啲嘢翻嚟擠落去啦。跟住有個水煲啊，通常呢啲我煲幾次先咁用嘅。咁望出個窗咧，就好似見到有啲靚景睇下啦。咁啊，開個窗簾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景觀咧，我自己又覺得好好啦，可以望到熊本市。而我哋今晚入住呢間酒店嘅價錢咧，就係11210蚊港幣左右啦。咁放好行李之後，我哋就準備落去食喺熊本嘅第一餐。出入呢個酒店咧，都要經過呢個4-5米高嘅大門咧，我都覺得好震撼啊！咁你一出酒店嗰度咧，其實咧都仲係好多人，好熱鬧嘅，因為可能近熊本站啦。再影一圈酒店範圍咧個景觀係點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晚嘅晚餐咧，阿寶早有目標㗎啦，就係食豚骨拉麵啦。而熊本拉麵咧，雖然同博多拉麵咧都係豬骨湯底，但係聽聞咧風格就好唔同嘅。咁陣間就要試真啲啦。而大約由酒店行咗6-7分鐘咧，就到咗我哋今晚食晚餐嘅地方啦，就係熊本3大拉麵店之一嘅黑庭拉麵店。店入邊嘅台凳咧都以紅黑色為主，係咪想啲顧客聯想到熊本熊呢？其實咧，我哋已經喺售票機嗰度揀咗嘢食噶啦。不過睇埋個餐牌，仲有啲咩其他嘢食先？我就叫咗個950yen嘅拉麵，再加餃子。阿寶就叫咗個1150yen嘅拉麵，加肉子。咁我試咗個湯底咧。係好濃郁嘅，有少少黑蒜味，係黑蒜豬骨湯底嚟嘅。咁啊，個湯底味道咧，我覺得仲好食過早2日咧喺博多嗰個達摩拉麵啊！直情咧飲咗啖之後咧，好想繼續飲落去嘅。咁叉燒咧就可能博多嗰個達摩拉麵好食啲，但係呢度都唔差嘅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拉麵係高水準嘅。如果5粒星滿分咧，我會俾4.6分。咁食完啦，好滿足啊！價錢又抵又好味。
不過出到嚟呢，周圍都黑蚊蚊呢，跟住十字路口，一時之間呢，認唔到邊度先至係酒店嘅方向添。不過望真啲呢，離遠呢，好高有燈嗰度就係我哋入住嘅酒店啦。咁沿住打直行就得㗎啦。嚟到日本紅本啦，等我剪下歌喉俾啲日本人聽下先。天色已漸沉，落日如霧燈，深深深。誰人用誘惑眼神把你拉近，還假裝一點不關心。證明去旅行可以令到人哋放鬆啲同埋夠薑啲，我咁都夠膽唱出口嘅。咁行返酒店嘅期間呢，就見到一間寫住生活便利創富嘅超市，啱晒啦。咁我哋呢，順道入去補給下先。73yen 4蚊都唔使一支可樂，咁平。喺呢間超市門口嘅飲品呢，大部分呢都係70幾yen，貴極呢都係200零yen左右，即係平均呢都係4蚊至10蚊港幣，好平喎。唔知入邊係咪都係咁平嘅呢？10蚊港幣有3個可樂餅，圍起上嚟都係幾蚊個，超抵啊！咁望埋去呢，一路睇啲價錢呢，全部都唔貴嘅。如果對比香港嘅超市嚟計，呢個 part 咪話俾你聽幾多點呢？係開始降價，降到幾多錢嘅呢？見到咁平呢，有咁多種類嘅嘢食呢，真係好想樣樣都買啲啊！不過呢，啱啱食飽拉麵喎，所以呢，買嘢嘅意欲又唔係咁大。但係呢，睇下有冇嘢啱買啦都。除咗頭先一啲炸物小食呢，咁我哋行到去零食區嗰度呢，都發現零食都係超級抵㗎。呢個生活便利創富嘅超市呢，到底係連鎖店啊，定還是一個特賣場嚟嘅呢？點解價錢可以做到咁抵嘅呢？一大堆零食，全部都好似好抵咁樣。我見到啲百力滋呢，都係為咗港幣4蚊5蚊左右咋。即係我而家香港係冇可能買到呢個價錢㗎嘛。估唔到呢度仲有 T 恤同埋運動衫褲賣，厲害厲害！罐裝咖啡6蚊雞港幣，抵啊！咁豐富嘅便當都係27蚊港幣，抵啊！呢個30蚊都唔使，仲抵。好啦，睇咗咁耐，都係時候揀翻啲買翻酒店嗰度當宵夜先。3000yen都唔使，就帶咗咁多嘢翻酒店啦。今晚嘅宵夜就係佢哋啦。咁擺低嘢之後呢，見時間唔係好夜，我哋就落咗酒店樓下嗰個商場行下。嚟咗幾日九州，我發覺呢度啲食物平均水準呢都好高。你睇我肚腩啊，拍得住隔離一隻紅本熊，就知道冇講大話啦。好啦，入去行下先。咁呢一個肥後市場呢，基本上呢就連接住紅本站，我樓上呢就係酒店啦，所以係超級方便嘅。咁有啲女裝衫啦、化妝品。咁呢，如果以服飾啊同埋一啲用品嚟計呢，我覺得市場呢係偏向女仔化啲嘅，即係呢應該女士嘅商場嚟嘅。呢啲朱古力呢，我之前呢都好中意食噶，不過呢，佢價錢又唔平，再加上我年事已高，脂肪又高，所以都係食少咗好多啦。咁呢個商場呢，由於我哋太晏先至嚟啦，佢都差唔多收檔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同阿寶呢就買嘢睇嘢呢就比較少，留翻時間就係食嘢啦。咁見到呢，佢有好多嘢食噶，雪糕啊、手信嗰啲食物啊、奶凍製品啊，乜都有。咁我哋呢嗰陣時樣樣都試下，同大家講啊，呢個商場好多甜品、好多嘢食嘅水準係超級高嘅，真係詞窮啦。不過呢，真係可以講俾大家聽，以我自己嘅感受呢，呢度嘅甜品呢，真係呢比東京、大阪、京都、名古屋係更加好食好多㗎。戴翻個頭盔先，呢個當然係我嘅感受啦。但係佢呢度嘅奶製品真係冇得輸。大家嚟到熊本站呢個商場，一定要試下。咁啊，熊本站周圍嘅鋪頭呢就比較早收，冇乜夜生活嘅，所以同阿寶呢食完美味嘅甜品之後呢，就翻上酒店休息啦。而今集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
如果鍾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最好就係撳埋個鐘仔啦。下集見啦！